一樣嘢就話，而家你已經喺戰車度咧，你自己講嘢咧，我即係為少少擔心我少少擔心你嘅人身安全，你小心，即係你要好小心自己咯。係，多謝你關心。係啊 ，OK。我好希望你哋入到立法會。希望你通知你香港嘅朋友投票支持我哋。做晒啦，係一定要做呢樣嘢，你嘛 ？OK。OK。可以做，我哋都做咗。OK， 多謝你，非常之感激嚇，多謝你，希望你繼續聽我節目，好嘛 ？OK， 拜拜，拜拜。跟住仲有一位，係唔該，係到你啦，盧生，請講。盧生，講嘅，你到你啦。OK。喂，係聽到你講啦，你講下。好啊，英文保重身體。係咁，另外咧就我最贊成你咁講咧，自說自話就唔使答啲問題，咁短時間邊有得答嘅問題咧，真係做保障咩？同埋最緊要，不過咧我就覺得咧，你好多人都話入立法會咧就監管政府，我覺得入咗立法會都冇得監管，不過咧就可能可以利用下個地位，最多俾人撳低個頭嘅，就好似長毛咁。不過最緊要都係搞社會運動，好似你人多50萬人上街啊嗰啲咁。不過如果唔係最嬲尾嗰段時間，啲人都唔會出嚟嘅，好似我咁啊。唔好講懶咧，有陣時真係工作方面唔方便出嚟嘅嘛。但係嚟講咧，我有陣時都試下咧，係潑啲人咧用電郵啊，因為政府嘅服務承諾咧，你如果有1萬幾千或者幾萬人啦，係咁可以每日咁樣去唔覆你，咪又揾佢咯，係咁揾啲電郵啊電話去追佢咯。其實可唔可能做到一個輿論嘅出嚟咧？佢一定要覆㗎嘛，政府嗰啲嘢。呢個我自己就覺得咁咯，同埋。但問題你動唔動員唔到咁多人。咁如果喺個網嗰度入我有陣時都覆翻啲 post 上去㗎，即係好似最近話題我想 post 咧就係領匯嗰度咧，我覺得未完㗎，繼續加租，繼續加價。喺人嚟講嘅社會成本嚟講咧，唔係賺嗰啲蠅頭燒嚟嗰啲股民嘅錢啊，成個社會啊公務嗰啲俾出嚟好多㗎。嗰陣時邊一個政黨邊一個候選議員係有提過出嚟㗎，大概就反對㗎。嗱，其實我哋社民連幾位成員咧，包括長毛啦、陶君行啦、大舊都係堅決反對領匯上市。問佢哋好清楚嘅。你而家民建聯嗰啲係支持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民主黨係啊，呢啲全部支持嘅。好慘嘅天水圍嗰邊咧，叫佢哋買餸咧，真係幾大袋菜冇肉嘅，細路仔冇肉食唔得㗎。即係你政府俾個社會成本係仲緊要㗎嘛？即係我覺得嚟講呢個問題應該我就問唔到啦，睇下你哋可唔可以話追問下佢哋，喂，你點解決啊？嗰時你贊成㗎，個點收科嘅啫。咪而家我諗喺個競選論壇裏邊咧，都會有人提呢啲咁嘅議題㗎啦。OK， 係OK， 多謝你，多謝你 OK， 大家咁話。OK， 我中文其實你跟住落嚟咧，仲有會出席啲咩論壇添咧？跟住有 Now 啦，有呢個有線啦，仲有呢個香港電台啦，我諗仲有3個論壇啦。咁加埋前面呢2個已經係5個咯。咁之前有一個Sogo 辦嘅嗰日，我就真係入咗醫院啦，根本去唔到啦。咁阿李慧儀去咁樣。咁其實你覺得咧呢啲論壇對嗰個選舉嘅選情咧有乜嘢嘅影響喺度咧？我自己就即係我自己，因為喺即係教新聞係教咗咁多年啊，咁當年我又成日研究嗰啲政治選舉同傳媒嘅關係嘅，有一個題目係講呢樣嘢嘅，咁就包括以前前人啲研究，咁其實即係傳媒對嗰個選舉實際影響係有限嘅，咁但係佢有一個 agenda setting 嘅作用，即係設定啲議題係咪？咁亦都可以令到個選舉氣氛咧就即係熱鬧啲係咪？咁但係喺呢啲咁嘅競選擂台裏邊咧，你要即係喺短短1-2分鐘嘅時間，或者2分鐘2個人喺度互抽，然後突顯邊個比較有智慧啲咧，係好艱難嘅，因為係好混亂，大家鬥大聲。你睇下上次陳太嗰次你就知啦，係咪開補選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直情係喺度嗌交，即係完全你睇嘅人你聽唔到佢講乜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即係你話個影響有幾大咧？咁因為你冇得俾你去發揮，係嘛？個影響就即係大極都有限，係嘛？即係我哋就唔會迷信呢啲咁嘅論壇，但係我哋都一定係全部都會參與。嗱咁咧跟住落嚟咧喺嗰個休息嘅片段入邊嘅時間入邊咧，我哋出一段片段，就係你琴日喺收嗰度同阿毛孟靜嗰段嘢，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即係呢個背景係點樣啊？嗱，其實咧就即係琴日嗰個論壇真係好攞命㗎，我話俾你聽。即係頭先我都講過啦，有啲人佢揸住17分鐘喺度問人問題，答嗰個答咗一嚿雲，咁啊問極都又冇嘢問，咁喺度大家喺度捋，你明唔明？喺度捋。咁喺呢班人之中咧，毛孟靜個辯才最好嘅，
佢又最多嘢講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到佢問人嘅時候，因為佢排喺前邊咧第3位啫嘛，咁就玩下呢個，玩下嗰個，玩下呢個，玩下嗰個，好 happy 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啊好啦，我排最尾啊嘛，最後一個發言啊嘛，到我發言嘅時候，我就揀3個人嚟問啦，一個就係莊永燦，我話你琴日喺商台鬧我，今日輪到我問你，我冇得唔招呼你嘅，啱唔啱先？係咪？即係禮尚往來，咁我就問佢啦，就即係續翻當日嗰條問題啦，係咪？咁佢又係9唔搭8㗎啦，總之又係講中央任命好緊要，係嘛？咁啊你選咗出嚟冇用喎，係咪？即係都係拗呢啲問題，係嘛？咁啊跟住我就問阿基，其實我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啫，因為我第一日商台個論壇，佢有去現場，但係佢名單排第2位嘅莫家嫻咧就上台參加辯論，佢就冇參加。咁我就問過莫家嫻，咁佢阿基以後啲論壇都唔會去嘅，咁我就滾啦。阿基一入到嚟，我見到佢，我有冇搞錯啊，大佬？啱唔啱先？你排喺名單第1位，係嘛？喂，大家要聽下你嘅政見，係嘛？你諗住贏緊，你就論壇你都唔嚟，然後揾啲即係排2、3、4嗰啲嚟。琴日咪排揾個3、4嘅嚟咯。跟住我喺度問啊嘛，嚟唔嚟先？因為我一開咪就講咧，田北辰冇嚟，咪我講4個現任議員冇嚟，涂謹申、馮檢基、劉千石。同埋呢個即係當佢唔係現任議員啦，李慧瓊啦，咁佢以前曾鈺成現任議員，即係3個民主派現任議員都冇嚟。後尾阿基係尾聲到我問嘅時候先至嚟，佢真係好彩啊！應該過埋我個關咁你就冇事啦，係嘛？咁我淨係問佢一樣嘢啫嘛。嗱，佢就喺度扭啦，其實佢唔會去嘅。佢話我會嚟，咁我哋會唔會上台先咧？咁你即係歧視女性啫咁。話我歧視女性，因為莫家嫻係女性。佢話我俾莫家嫻去，咁你一定要我即係歧視女性。哇，咁都屈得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我真係發夢都諗唔到，做咗咁多年立法會議員，嗰個辯才咁差，都唔講道理嘅。我就係問你，你嚟唔嚟？你答我，你嚟唔嚟就得㗎啦，係嘛？會唔會參加辯論？係嘛？佢話我會嚟，但係我哋仲有好多人。即係講呢句，咁意思即係話佢未必會親身上場咯，係咪先？呢啲就係喂霸住個茅坑，長久以來霸住呢個位，係嘛？有鐵票，佢穩如泰山，佢睬你都傻，係嘛？涂謹申都冇嚟啊，係嘛？琴日嗰個人網嗰啲，佢諗住你互聯網冇人聽啊嘛。如果佢知道即係阿牛話佢30幾萬人 download，佢可能好後悔啊。你明唔明啊？佢又鼠王芬又冇嚟啊。田北辰就派條僆嚟慘啦，嗰條僆咧就俾人當箭靶，所有人都問佢喎，咁奇怪喎。咁你知我人咧濟弱扶傾，咁我又唔會扶佢噶啦，我又唔會制佢嘅，咁我起碼唔會落井下石啊嘛。咁我話我唔會問你，我問莊永燦，第二個我問毛孟靜咯，得嗰幾分鐘啫嘛，我淨係問一條問題，你話俾我聽，點解湯家驊要叫李柱銘翻閹？走去選法律界功能組別。嗱，而家我哋有一段聲帶啦，咁咧聽眾咧就可以聽一聽。咁翻嚟咧，我哋講講呢段聲帶究竟有咩含義喺入邊啊？